個奮鬥，我就係 Angie 啊！你見到我着咗呢件衫，你都知道啦。我而家喺醫院啊，不過咧，你睇下，哇呢度出唔到去嘅，而且仲有個電鋸槍鋸咗個床啦。等啲住客唔使瞓啦。好彩今日就玩呢個逃離醫院，我而家點解就嚟逃離呢個邪惡嘅醫院 ？OK， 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逃離啦！我要拉呢個拉杆，咁樣可以小心，點解啲嘢會放喺度？哇！OK， 我而家過咗嚟啦，小心，小心，好易啊 ，Yeah， 跟住呢度啊，有啲難嘅，不過唔使緊張。點解醫院會有呢啲嘢咧？呀！哇！點解會有咁多支針嘅 ？What？ 我點樣過到去啊？你話救命！好快啊！好嘢 ！Yes！ 啊，點解又玩翻嘅？咦，點解呢度有電梯嘅？我到咗啦，咁快嘅。我哋要入病人入邊個口啊！佢個口咁細，我哋點入啊？What？ 我真入咗嚟，但係我呢度咁大嘅，線落去。哇！佢食咁多嘢嘅，哇！佢真係好勁喎，跳上去。呢啲係咪血小板嚟噶？嗰啲咩？我哋會浸死噶？呢啲口水，呢嚿嘢係咩一回事？唔理啦。哇！睇落係真係要理佢喎。OK， 而家嚟咗呢度，我哋點樣過去？佢會自動幫我打開噶，咁呢嘢。OK， 而家喺我而家係要打個，我要打呢個，跟住 ，yes， 我哋而家嚟到佢嘅骨啦，喺中間冇跌，吓 ，yeah， 呢度有條好長嘅梯。2,000 years later. Wow! Yeah! 喂，我哋係咪死啊？我跌咗落個屎度啊！我唔係屎啊！我而家下水道啊 ！What？OK， 咁今集嘅內容就到呢度完啦，記得去玩嘅 subscribe、comment、打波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